阿拉最近就硬係咁喺度斬啊！長期睇手機睇電視搞到咁嘅你，唔係，係咩啊咩啊？唔係關我啲啦，不啦嗰時唔係關我啲 F 事，係我讀得書多啫。咁大劑啊！你知唔係啊？睇手機睇電視睇得多。媽咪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千祈唔好阻止我哋見面啊！驚死冇得睇。我話唔係喎，我聽日帶你檢查啦。大家醫生話同你打支針，你點講啊？唔使啊！嗱，家拗恨過頭入去揾醫生啊！女性结膜炎，滴电药水。哦，他这段時間更要注意哈，醫生是不是兩支？不用。嗱，佢家安樂唔少啊，以防萬一，而晚做先行蠱惑添啊！兔雞啊，佢兔雞啊，街頭啊！今日翻到嚟唔玩手機啦，你而家喺度做咩啊？跟住我就去退聲咯。你而家係邊個啊？你老闆咯，突然創業，你老闆喺度，係咁強調啊，慌死人唔知佢榮升老細啊！你一個泡芙幾錢？一千蚊，你唔好去搶。入邊有咩㗎？入邊有金噶咯，搶今日真係算實在噶啦，金有橙噶咯，入邊有。嘿，原係掛黃金埋鬱金， 1000蚊貴得滯啩？你食咗啊？事事順利，身體健康。是功效型的，整3個俾你啦，唔使啊，3個冇錢俾啊，2個夠啦。買2送1啊！尊重活動。